大家好，今日我要教大家整呢隻兔仔，係咪好得意呢？咁我哋依家開始啦。我哋要一張紙，係一定要正方形紙。咁我哋首先將佢對住，咁撳落去，然之後再將佢對嚟呢度邊邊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呢度咁咧整咗邊邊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整一個三角形，整一個三角形。三角形，跟住一個三角形咧，之後我哋就要將呢邊擺嚟呢度，即係將呢個本身呢個三角形擺嚟呢度，然之後再整多一個三角形，好，再整多一個三角形。之後兩邊要平衡，即係兩邊都要有兩板咯。之後我哋就將佢呢度對接上嚟呢個，咁再整多一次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呢度有隻角尖尖咧對落中間，你覺得喺中間就得啦，你唔使特登去度嘅。等我一陣，切得有啲唔好啊！呢度中間個位，咁我哋就整成咁啦。之後咧，就將呢個咁樣擺落嚟，呢個擺落嚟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咁樣我折好啲先啊。之後我哋就再將呢度呢個咁樣呢度打開，將佢塞入去，咁塞咗入去啦。之後呢邊都係打開呢邊，再塞去，咁塞入去。咁塞入去嘅，有啲難呢個部分，大家要，如果你哋唔識嘅話，你哋可以揾家長幫手，因為我哋識㗎啦。好咁樣，之後咧反喺背面，呢個都係折成喺度。呢邊都係接上嚟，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呢隻角都係同啱先有反嚟，咁樣反入嚟呢度，不過唔同，呢邊都係反入嚟呢度，之後就變，咁呢度就有兩條橫線，我哋呢度就吹口咁嘅。咁我哋就將呢度有條橫線咁樣整過嚟，咁邊邊都係。整完之後將呢邊抹開，呢邊都抹開，
之後就將佢呢度有個口出，咁我哋就整完啦，就整完呢隻咁得意嘅頭像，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